我係守護家園聯盟嘅，咁我哋係堅尼地城嘅居民啦。咁我哋關注呢一個嘅堅尼地城，即係堅摩區嘅有個大綱草圖，而家就上咗去城規會，等緊出年第一季 hearing。我哋發現呢個即係大綱草圖咧，入邊嘅內容其實同呢個東大嶼發展其實都好吻合嘅。大家即係我哋睇入邊陣間睇一啲嘅細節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即係有一啲大膽啲嘅假設啦，就將來咧就可以等即係呢個事實去印證係咪咁樣？嗱，咁呢個圖咧就係即係嗰個大綱草圖，我喺呢度指會容易啲嚇。咁我哋其實就個聯盟咧就好想保留翻呢一個位置，呢個咧而家係一個嘅加多利街臨時花園嚟嘅。咁呢個花園咧，喺呢個大綱草圖入邊咧，其實就會咧改劃為一個嘅R6A R6A 就係一個 residential， 即係甲類嘅住宅，即係其實起一啲高密度嘅住宅嘅。咁呢一個住宅咧，個 basement 咧就會係一啲嘅 car park 啦。咁然後就我哋即係當區區議員就話，即係呢一個位會嘅社區會同我哋。咁 R6A 咧其實就即係個 building 底下嗰3層咧，其實係可以做一啲 community facility 嘅。咁上面咧就係一啲住宅嚟嘅。咁呢度附近咧嗰個OZP 其他嘅 area 咧，譬如呢度就會起一啲公屋啦，然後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嘅私樓啦。咁其實個點樣同呢個東大嶼即係嗰個規劃係即係咁吻合咁連接咧？首先咧，呢一個規劃咧就會帶嚟咧額外嘅1萬個人口嘅，因為咧會有3000幾個單位供樓，即係公屋加私樓咧，其實會增加3000幾個單位嘅。咁大概咧，起碼都有即係1萬個人口咧，將來喺呢度住嘅。咁我哋頭先阿 Sam 都講過，其實呢度咧，呢條域多利道咧，由西向東行啦，其實係冇得擴闊㗎啦。即係運輸署都 confirm 咗冇得擴闊。咁由東向西行咧，其實都係即係靠呢條域多利道啦。咁啲車嚟到呢度咧就會出去嘅。呢條係佢個 OZP 新加嘅路。其實喺咁嘅情況之下，因為我哋而家居民日日都見到啦，啲域多利道啦、卑路乍街啦，其實都已經係幾飽和，都幾塞㗎啦嚇。咁將來再加多1萬個居民嚟到，其實咧係冇可能嘅事嚟嘅。將來嘅交通咧係非常之嚴重嘅。但係咧喺個城規會嘅文件入邊咧，運輸署咧佢嗰個係冇 TIA 俾我哋睇到嘅，即係 Traffic Impact Assessment Report， 我哋睇唔到嘅。佢只係有個 conclusion 就話咧冇問題嘅，將來你而家嘅 capacity 係好低嘅啫，將來冇問題嘅，咁樣仍然係 satisfactory 咁樣。咁呢個就唔係我哋居民每日嘅經歷啦，同埋或者我哋嘅 observation 啦。咁我哋就會睇到咧，如果呢個 OZP 起完晒之後咧，個交通問題咧，政府咧就會咧每一個好 nice 同埋即係斬件上嘅形式就會話我幫你起條橋啦，因為大家知道即係ELM 即係嗰個接駁橋位應該喺公民村，大概喺呢個位嚇。咁啲車咧喺呢條單線咁樣多利道出嚟，差唔多係單線出嚟就冇可能嘅。咁所以咧，我哋估咧政府咧就會喺呢度 somewhere 即係有條接駁橋。咁咧就會接駁咧經過呢個將來嘅海濱長廊會咧一路咧出去咧中環嗰邊嘅，咁咧就嚟解決咧呢一度咧食唔到嘅交通問題。咁個問題就係咧，政府就話咧，即係呢2笪地方咧，將來嘅海濱長廊啦，同埋公園呢啲地方咧，係需要做一個7年嘅時間同埋11億嘅財務工程嘅。咁大家如果有留意過環評報告入邊個內容咧，咁我哋就覺得好奇怪嘅，因為咧佢抽啲 sample 咧話呢啲即係以前係incinerator 或者係屠房嗰啲需要做除污啦。但係如果咧我哋都即係有除污專家睇過，其實政府個環評報告咧，如果呢啲係做翻公園嘅話咧，呢度做海濱長廊咧，其實係可以揾啲石屎冚住佢，因為呢個花園咧其實都係揾石屎冚住咗起嘅，用咗19年嘅。咁呢啲其實都可以揾石屎冚住咗之後做翻海濱長廊。但係你睇翻個環評報告咧，環保署咧就抽入邊咧嗰啲 sample 出嚟咧，抽到幾深咧？最深有21米。咁咧平均都抽到16.5米。點解要抽到咁深咧？打樁㗎嘛要，係咪？咁呢度起樓諗住起㗎啦，咁所以咧就抽到咁深啦。咁呢啲海濱長廊點解要抽到咁深咧？咁有機會第日咧佢有條樁咧就會起條橋。咁所以咧，從呢啲蛛絲馬跡咧，我哋就會睇
我哋呢個堅摩區嘅大綱圖咧，同呢個嘅東大嶼發展計劃咧，其實即係一個係前期啦，一個係後期啦。咁同埋呢度起嗰個私樓咧，因為頭嗰3個 floor 咧，其實係晾起咗做啲 community facility 噶嘛。咁所以咧，如果真係人住嘅地方咧，估計應該都喺條橋上面，就唔會俾條橋遮咗嘅嚇。咁所以咧，呢個豪宅咧，第日會賣得好值錢嘅嚇。呢個係非常之即係好嘅位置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懷疑，即係政府其實係會將所有呢啲工程咧係斬件上，就好似咧政府想申請財務撥款呢一度咧，都同個規劃咧嘗試斬開嘅。但係咧，即係我哋就喺今年較早嘅時間咧，就即係去立法會complain 咁樣，咁政府咧先至即係延遲咗咧嗰個嘅撥款嘅啫。咁如果政府係將呢啲嘢，所有嘅嘢都係斬件上，財務又斬件上，幾條橋又斬件上，呢個 OCP 又斬件上，咁其實咧大家就冇辦法咧將呢啲嘢咧即係 connect 埋一齊啦。但係我哋咧關注組就即係我哋啲居民呢啲組織咧，就嘗試下即係喺一啲嘅 detail 入邊咧做一啲大膽嘅假設嚇，咁睇下第日即係去推出嚟嘅時候咧係咪真係咁樣啦？